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到咗早起了林天空故事嘅時候啦。今日我哋繼續馬太福音第101集，論善僕與惡僕。跟住我哋就講到另一個嘅內容啦。耶穌就講到邊一個係忠心有見識嘅僕人呢？為主所派管理家裏嘅人呢？原來就係嗰啲按時候分糧俾佢哋嘅呢。佢話主人嚟到嘅時候，睇見嗰啲按時分糧嘅人呢，就見到佢哋咁樣做，嗰個僕人就有福啦。跟住佢就話：我實在話俾你哋聽，主人呢就要派嗰個按時分糧嘅人，就派去管理一切所有嘅。倘若嗰個嘅惡僕嘅心裏就講啦：唉，嗰啲我嘅主人啊，佢必定呢嚟得遲，就動手打佢嘅同伴，又同嗰啲酒醉嘅人吃喝呢。咁佢喺想唔到嘅日子呢，唔知道嘅時辰，嗰個僕人嘅主人要嚟呢，就要重重咁處置佢，定佢同嗰啲假冒為善嘅人同罪。喺嗰度呢，佢就要哀哭切齒啦。嗱，呢一度其實佢想講一個咩嘅真理呢？原來神好想我哋呢，亦或者係耶穌好想我哋知道，原來呢，我哋需要一個嘅忠心嘅良善嘅僕人，就係要時時刻刻知道呢，想念就係神呢會隨時翻嚟嘅。所以我哋要時時呢都要警醒，有個心呢知道神隨時翻嚟，我哋要好好咁去侍奉，唔好賴閒咁樣。知道呢神呢，有排都唔翻嚟啦，於是呢就賴閒。第二呢，就係我哋唔好諗住呢賴閒得嚟呢，就成日對嗰啲好勤奮嘅僕人呢，就對佢哋唔好，甚至呢係逼佢哋，甚至係虐待佢哋。另外，亦都唔中意一啲嘅僕人呢，就成日呢就掛住享樂啦，就係將自己嘅好好侍奉嘅日子呢，就獻俾嗰啲享樂主義啊。所以嗰度就講到酒醉嘅人啦。另外就係俾我哋知道呢，勤奮侍奉主呢，呢個係主對我哋嘅要求，所以我哋就唔可以懶散咁樣去面對侍奉，我哋反而要積極努力勤奮呢，去有咁嘅心呢，去知道神因為隨時會再翻嚟，主隨時會翻嚟呢，我哋就要努力積極去侍奉。呢個係神令我哋知道我哋有需要有咁嘅心態。如果唔係，我哋呢就喺神眼中呢，就成為咗一個假冒為善、虛偽偽善嘅人。如果咁樣到主突然間翻嚟，我哋因為措手不及，唔知道嘅時候呢，神就會重重咁去處置我哋。所以呢，我哋要知道神呢係輕慢不得嘅。我哋真係每一日真係要警醒去做好我哋嘅本分，以至呢神翻嚟就係稱讚我哋係一個好嘅僕人，以至呢我哋唔係一個惡嘅僕人。呢個呢，就係我哋在世嘅日子當盡嘅本分。咁希望呢，我哋被神稱為善僕，而唔係一個嘅惡僕啦。好，今日嚟到呢度。